小腿咧，通常啲人緊咧都係會覺得呢啲位置咧好想抽筋。咁其實係因為我哋行得多，大髀 pat pat 唔夠力咧，啲力集中晒喺小腿。咁啊，其實小腿有兩大嚿肌肉嘅，有我哋嘅腓腸肌同埋比目魚肌喺呢度啦。咁我咧就會集中咧教你哋鬆咗呢個位先。咁啊，會攞個 gel 咧都係擺兩條 gel 喺呢個位置，然之後咧又係開機啦，5分鐘左右咧，我哋會喺呢度。咁我通常咧會由下開始嘅，由腳踭呢個阿基里斯腱開始，係啦，又係咧擺翻嗰個跟腱位喺呢個位置，然後上下碌，我哋都係下移上碌上去會比較好嘅。咁我會分 part 咯，先碌咗近腳踭嘅位先，碌鬆咗內側同埋底呢個位置，呢兩個位啦，碌咗先。咁碌咗大約分2分鐘咧，我就會轉去上邊咧，就會碌我哋個肌肉啦。咁腓腸肌同比目魚肌咧，因為都係有個經常會用啦，所以好緊。咁我哋咧由下而上就係，即係通常呢個膝頭哥我嘅內側呢個位都會係比較冤啲嘅。咁啊可以重點喺呢度打圈圈，然後再翻落去，再拉上嚟。咁上嚟嗰下咧要俾啲力，你見到我係有俾力嘅。OK， 咁然後咧去到我哋成嚿小腿嗰個位都可以咧下移上咁樣碌就 OK 噶啦。其實仲有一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一個叫委中穴，就係喺膝頭哥底呢個位置。咁咧都係可以咧擺呢度打圈咁樣咧，就可以幫我哋咧通咗個經絡啦，同埋鬆咗呢個位咧會冇咁腰痛嘅。除咗係後邊抽筋咧，有啲人成日行路啊或者揸車咧，呢條咧我哋嘅脛前肌都好緊啦。咁所以咧我哋都會攞個 gel 咧放喺前肌呢個位置，咁你喺摸下小腿條骨咧，側邊有嚿肉，嗰嚿就係脛前肌。咁我都係啦，會擠個 gel 喺度，然後咧先咧鬆咗個足三里先嘅，即係呢個位置。我都係會俾啲陰力啦，同埋打圈去做按摩。按壓咗大約30秒左右咧，我都係會由下至上推上嚟。咁等我哋個肌肉放鬆到，咁我循環咧小腿嘅所有血液啊，同埋淋巴啊，甚至水腫都可以咧向翻我哋心臟嗰個位置流向，咁就可以幫助我哋改善小腿循環。尤其是如果啲人有靜脈曲張啊，或者容易抽筋咧，用呢部機通咧，其實幾次就已經可以改善到。